輝哥早晨，早晨 Chris，嗱今日介紹一隻 IWC 係萬國標嘅 Kurt Kaus Perpetual 即係叫萬年曆。萬年曆。OK 嗱 Kurt Kaus 係邊個咧？就係發明呢個制式啊！我哋叫制式，因為佢成個 system 咧係調轉咗啊！係當年喺 IWC 嘅即係都係領頭人物啦嘅標匠啦 ，watchmaker 啦。咁呢個制式咧，如果喺萬年曆嘅領域嚟講咧，係革命性。當年因為點解咧？我解釋俾你聽。係嗱，一般傳統啦，四大又好，三大又好啦，咩 P 嗰隻啊 ，V 嗰隻啊，A 嗰隻啊 ，OK。佢咧係要好多 pusher 嘅，佢嘅萬年曆，即係左撳右撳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或者 B 字頭嗰隻啦，咩拍嗰隻啦，都係篤嚟篤去，篤嚟篤去咁 OK。咁呢隻咧，即係 Kurt Kaus 嘅叫 preset 咗嘅，或者叫 poset 咗嘅萬年曆咧，係完全唔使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第一，佢係靠一個 crown 嘅啫，一個 crown。好似教日曆咁咧，就可以處理晒即係全部功能。即係唔係講 chronograph， 即係當然呢隻係 chronograph，但係我而家講萬年曆。係萬年曆你都知好複雜啦。係啊，又有星期，有月相，即係呢隻係月相添。又有佢要知道閏幾啦，星期幾多號啦，幾月啦，係咪？月份啦，年月日，即係已經係超級複雜㗎啦。咁咧，你係想像唔到嘅，原來咧一個 crown。係可以教晒全部嘢，咁呢個精唔精彩先？精彩啊！因為一般都係要篤針嘅，要篤針係嘛？係啊，嗱，其實唔止嘅。咩叫做一個 preset 嘅設計咧？就係咧，嗱，以前咧一般教啲大嘅品牌咧，傳統啦，唔好講大啦，因為佢嗰個制式咧係百幾200年嘅啦。成日都問咧，喂，今年閏幾啊？你有冇成日聽過？係啊係啊，成日聽過啲同事成日問我，今年閏幾啊嘛？係啊。OK， 咁你就諗一輪啦，查一輪啦，係嘛？係。咁查完之後咧，又要問今日初幾係嘛？係啊。OK， 又要問今日星期幾喎？喂，係咪火嚟買？輝哥係，係嘛？問嚟問去咁樣。咁但係其實係唔需要，輝哥。即係呢個 Kurt Kaus 嘅制式咧，佢全部 set 晒。係。咩意思啊，輝哥？因為用咗年份去代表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見到有個年份係嘛？係啊，見到個年份啊。嗱，即係話咧。2026年幾月幾號係星期幾咧？佢係知，你係唔需要教嘅，因為係咁係星期四就星期四嘅啦，係咪？係。假設2025年3月5號係星期五嘅，係咁就係星期五嘅啦，唔會變嘅嘛，輝哥。日曆你可以變，上帝都冇得變啦，係嘛？係。OK， 同埋個 moon 啊，個 moon 都係唔需要教嘅，咁所以咧，成日好多同事以前問咧，喂。問完閏幾又要問今日初幾嗰啲咧，就冇咁必要。係啊，因為佢係 preset 咗俾你，佢之前已經係 set 好晒。係 OK， 咁啊，今年你譬如舉個例，你見到呢隻2026，其實咧係好 intuitive， 因為大家都知道今年係唔需要問閏幾啦。而家係2026年就係2026年咯。咁照睇翻唔同嘅星期幾啊，咩月份啊 ，OK， 向前教嘅呢個。OK， 咁你覺得點啊，輝哥？你評論，俾你評論下呢個。方便好多咯，係嘛？即係你一次過睇晒啦嘛。嗱，佢有個好處就可以睇到年份，但係其餘嘅 Perpetual Canada 咧係睇唔到年份嘅，只可以閏幾。係啦，閏幾一年。其實仲難理解啦，閏幾一般人點會用今年閏幾去到溝通㗎？今年係26年就26年啦。如果你新一代嗰啲更加你閏乜嘢？閏咩啫係咪？OK， 19幾多年啦，2020幾年啦，係咪先啱啱啊？嗱，我講多樣嘢俾你聽啊。對於 Kurt Kaus 嚟講，呢個革命性嘅 Perpetual 嘅制式咧，有啲人有咁樣批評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佢本身咧係唔可以翻轉頭教嘅，即係你過咗就過咗㗎啦，可唔可以調翻轉頭咧？就唔得嘅，係唔得嘅。係咁你呢個咧，我都搞笑喎。原來有啲人咧係咁樣批評佢喎，我覺得好奇怪。咩？你覺得時間係可以翻轉頭嘅？以前我讀哲學嗰陣時有一科叫形而上學，佢就話咧，即係論證啦，當然係時間旅行係唔可能嘅，即係唔可以翻轉頭嘅。你可唔可以翻轉頭做一啲嘢？係咪？可唔可以翻轉頭謀殺你阿爺啊？得唔得啊，輝哥？唔翻轉頭就唔得，不過我諗有冇咁嘅可能性咧？就係佢哋覺得有時教錯咗，咁教錯咗係你嘅問題嘅，冇人叫你
咁豬隊友較快一年㗎，係咪？咁你咪要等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個批評係咪一個批評咧？喂，時間根本就唔可以翻轉頭㗎啦，係嘛？咁你冇可能要求隻錶違反邏輯啊，即係唔可以翻轉頭係邏輯嚟嘅，輝哥。上帝都唔可以翻轉頭啊，知唔知係嘛？咁你有冇即係合唔合理呢個批評？你要求隻錶校翻轉頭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咁呢個批評快咗又冇計，又要等啦。因為其實咧，你教呢啲萬年曆啊，或者你教啲日曆嘅時候咧，咁就應該係你預多幾日啊，預咗一年咧。嗱，其實一步一步去教。其實好難教錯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每日行噶嘛。咁如果你真係咁豬隊友狂教錯，咁呢個係你嘅問題啊！你抌爛隻錶得啦，係嘛？佢日日咁樣教噶嘛。OK，咁啊好難。即係我諗理性嘅人唔會可能教快成年咯，可能呢個都係你嘅問題啊！你可以做嚟教噶嘛？OK， 其實好方便嘅。咁咧當然啦，你話有冇另外一個批評咧？有嘅。呢個批評咧就係咧世紀末嘅批評。輝哥，你諗唔諗到啊？輝哥點樣世紀末啊？就係咧就嗱，佢而家係全部都啱噶啦，你唔需要理佢啦。即係2月29定係28佢識跳啦。咁但係去到一個咁當然同曆法有關啦，去到2100年啊，咁咧呢度咧就會有啲北位啦，有啲棘位啦，因為2100年咧，即係嗰一年咧係唔應該係唔係閏年嚟嘅，咁但係用佢嘅系統咧，亦都會當一個閏年，咁所以係去到本世紀末啊，即係而家係即係70幾年後啦，即係70幾年後咧會有一個北位，咁但係我覺得都夠啦，係嘛？幾萬蚊，起碼74年之後內都係啱喎，去到2100年喎，係咪玩多70嘅？到時我同你都唔喺邊度啦，係嘛？2100年係嘛？就咁啦。呢個批評都可以咁講，咁但係咧就係遠咗少少啦。70幾年都係即係一般都講50年嘅啫。係啊，即係70幾年後嘅事都係 who knows 係嘛？係啦。OK， 呢隻錶係咩狀態都未必知。係啊。咁但係其實唔係，放心可以搞嘅。拎翻上去可以換嘅，就係咁啦，換翻個盤咯。咁你真係唔使驚，因為點解咧？原來我睇翻成個制式咧，佢前邊嗰兩個 digit 咧，而家係2026啊嘛。原來佢可以行到21同埋22嘅。所以理論上啊，好理論上，佢係可以行到2099。2099，你想唔想像到係咩 concept 啊？輝哥？咩叫2299啊 ？sorry， 佢可以行到2299啊，兩個9啊。哇，行咗咁耐。兩個2，兩個9係咩？咁嚟咗咩噶咯？唔係咁容易想象嘛？成咩過200幾年咯？係咯，隻錶仲喺咪度都成問題。到時啊真係補啦，如果200幾年前嘅話。嗱，講咗咁耐。但係咧，你都係覺得呢隻咧，你都係覺得呢隻咧係萬年曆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唔係咁簡單嘅。其實佢係一隻 chronograph 嚟。係咪輝哥？冇錯。OK，輝哥個月相係你覺得係咩情況做？等等 ，turn around。個月相咧，輝哥，你覺得月相係？月相啊，哇！月相咧，我見到佢入邊有啲金沙嗰啲嘢喺度，直情係沙金盤啦，係啦，沙金盤咯，係咪啊？係啦。OK，嗱呢隻咧講咗咁耐咧，係錶迷二手寄賣系列嚟嘅，係。咁啊有證書啦，係。咁盒佢都有嘅，冇錯。OK，幾多錢啊，輝哥？咁而家咧錶迷放售價咧就係69,000蚊，69,000蚊，係啦。你覺得抵唔抵啊，輝哥？梗係抵啦，69,000蚊 Perpetual Canada 喎，係嘛？係啊。哇！睇下隻錶得唔得？好。哇！但係近距離睇睇先。係。係啦。OK，好靚仔啊。OK，咁有興趣嚟到揾你睇下嘛？係咪有得睇先而家？有現貨嘛 ？OK， 證書都有嘛？係啦，證書齊晒㗎啦。OK，錶迷二手寄賣系列。好，拜拜。